朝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整呢個關東煮嘅。咁首先材料方面咧，就會有昆布啦。睇唔睇到？咁呢個昆布咧，其實喺呢個日本超級市場有得賣嘅，即係賣日式嘢嘅超級市場，即係例如牛啦。咁跟住咧就等一陣再教大家點樣處理佢。跟住咧就有一啲自己中意食嘅食材啦。咁我會有白蘿蔔啦、雞蛋。呢個係一啲你當魚蛋嘅嘢啦。咁整到好靚條魚咁樣。咁跟住個湯咧點整咧？其實都係日式三寶：煙魚粉、醬油同埋味淋。咁再加埋糖嘅。咁啊，大家千祈唔好學我係因為咧唔記得咗帶，咁所以先臨時買2支嘅。嗱，大家去露營咧，啲材料咧係應該咁啊整好晒先啦。跟住咧就入1樽咁樣，咁就帶過嚟，咁就份量夠就得啦。咁樣咧係過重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一齊睇下點整。好，依家咧望一望個昆布先。咁其實個昆布咧，我喺尋晚嘅時候咧臨瞓咧，我就已經開始浸佢啦。咁昆布咧，佢其實本身係一條杆咁樣嘅形狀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用少少水咁啊抹一抹表面嘅灰塵。咁你會見到有啲白色啊，有啲零地一點點嗰啲其實精華嚟嘅，千祈唔好抹走嗰啲。咁啊抹走普通表面嘅灰塵就 OK 㗎。咁然之後咧就預備一煲水咁啊浸住佢。咁過夜咁會驚可能有啲蟻啊，有啲蟲啊會搞佢。咁咧點樣咧？我就會用一個大煲，咁啊落少少水喺入邊，然之後咧再放咗昆布嘅嗰個煲入邊。咁啲蟻咧就唔識游水嘅，咁所以咧佢就可以好安全咁樣度過呢個夜晚啦。好，昆布就咁樣處理啦。咁之後咧啲水咧要翻嘅，我哋第一陣會成煲一齊煲嘅，咁就 keep 住佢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就要預備一煲水，咁就係攞嚟烚蛋同埋烚呢個蘿蔔嘅。但係點解我唔見咗火機啊？喺度。好啦，喺凍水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落咗隻蛋先嘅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隻蛋就好易爆嘅。跟住之後咧，等水滾咧，我就會落埋呢個蘿蔔，咁然之後就煲到兩樣都熟啦，咁就可以再落去嗰個關東煮汁嗰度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可以咧整呢個關東煮嘅汁啦。咁首先將嗰個浸昆布嘅水，咁啊成煲一齊擺喺個火爐上面啦。然之後咧就等佢慢慢滾。咁但係咧要記住一樣嘢喎，就係呢一煲嗰啲昆布要喺大滾之前就要拎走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成煲就會好腥嘅。咁第一陣咧就會見到可能有少少氣泡出嚟，就要撈起昆布啦。好，喺我等緊水滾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可以預備定醬油同味淋嘅。咁醬油咧嗱，其實咧佢係同煮 Sukiyaki 汁嘅方法嘅份量咧，其實好相似嘅。咁如果想知道 Sukiyaki 汁點整咧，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，有一個係教壽喜燒嘅。咁壽喜燒嗰條片入邊就有教整 Sukiyaki 汁嘅。咁嗱，我哋依家就預翻2湯匙嘅醬油，同埋1湯匙嘅味淋。咁如果有記得我之前整 Sukiyaki 汁嘅份量咧，其實咧就係講緊400毫升水，然之後就配1包嘅堅魚粉，
跟住再2湯匙嘅 Sukiya 魚汁，唔係2湯匙嘅醬油同埋1湯匙味淋，再加大約1湯匙嘅糖嘅。咁然之後依家呢，佢個份量除咗水同埋堅魚粉嘅份量有變之外呢，其他都唔變。即係咩意思呢？即係依家呢，依個水就大約800毫升左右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就會落2包堅魚粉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呢，我就用緊第2隻嘅堅魚粉，咁呢個呢份量需要落多啲嘅。咁大家如果買翻嗰隻呢，咁就可以用2包。如果用其他呢，其實就要自己試一試味嘅。好啦，見佢依家有少少出煙啦。咁啊，差唔多可以撈起佢啦。講埋先，咁就係呢，800毫升水左右啦，咁就加2包堅魚粉，然之後呢，醬油、味淋都係2湯匙同1湯匙，咁糖呢，都係1湯匙左右嘅。好，撈起呢個昆布之後呢，哇，好香啊！我就要落呢個堅魚粉啦。咁堅魚粉原本係因為我呢隻咧就比較淡味少少，咁所以咧大約我諗兩個呢啲匙羹就係你哋嘅1包咯。咁所以我會落4羹嘅。咁當然你哋可以用木魚自己去熬呢個湯，咁都得嘅。咁但係為求方便，我就會用堅魚粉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就可以落埋呢個醬油味淋啦。之後咧，糖咧都係落翻。其實糖咧都係糖嘅份量係要自己嘅喜好嘅。咁我呢度都係落翻1湯匙啦。嗱，煮嘢食咧，其實最緊要試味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呢個湯先。哇，正啊！不過可以甜少少。好，個湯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咁依家咧就等啲蛋熟，同埋等呢個蘿蔔熟，咁就可以繼續我哋嘅下一步啦。好啦，依家咧煮蛋嘅嗰個水咧就滾啦。咁我依家就會落呢個白蘿蔔。咁啊，點解我要喺屋企處理咧？因為屋企處理咧就方便啲嘅。咁我就會將個蘿蔔切咗一嚿嚿啦，然之後咧個邊位咧就要批咗佢嘅。咁就等佢咧滾緊嘅時候咧就冇咁易撞散。然之後咧我就會界一個10字，就唔好界斷佢，咁就易啲入味。好，跟住咧就等佢一鑊熟。好，呢個時候咧隻蛋咧應該差唔多熟啦。咁我咧就會預備一啲凍水啦。咁啊，滗起啲蛋先嘅。咁點解要預備凍水咧？因為咧，哎呀，有隻爛咗。咁其實呢隻咧係喺運送過程之中已經爆咗噶啦。Suppose 凍水落蛋咧，咁就係冇咁易爆嘅。嗱，其他嗰啲好靚。咁凍水浸一浸啲蛋咁樣先搣殼咧，啲殼咧會易啲搣嘅。好，跟住啲蘿蔔咧未熟，可以再煲下佢。咁之後咧，等啲蛋搣完殼之後咧，咁就啲蘿蔔就應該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啲蛋就搣晒啦。咁我就會將成煲咧咁啊上翻火啦。咁啊煲翻滾之後咧，咁就較一個中火。咁然之後咧就開始燜呢啲嘢嘅。叫燜啱唔啱咧？其實都應該啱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個目的咧就係令到佢哋入味嘅啫。
咁一啲難入味嘅嘢呢，就燜耐啲，即係例如白蘿蔔啦，同埋雞蛋啦。咁其實呢，材料方面呢，你哋仲可以有其他好多選擇嘅，例如芋絲啦、蒟蒻啊，跟住我等一陣呢，其實呢，我仲會落埋烏冬添嘅。咁其實大家諗到嘅都可以掉落去，即係當打邊爐咁樣咯，即係可能粉絲啦、冬菇啦、金菇啊、菜其實都可以嘅。咁總之所有一啲可以好索完味、好好食嘅，即係枝竹啊嗰啲，咁啊一流噶啦。啊豆卜啊，豆卜係最正，因為豆卜係最索味嘅可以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依家就會等水滾，然之後咧就會較中火冚蓋，咁啊等佢慢慢滾嘅。咁入味我諗10零分鐘啦。咁之後咧就可以加埋一啲快熟嘅嘢，即係例如魚蛋類啦。即係我呢個我都唔知叫魚蛋、魚形魚，總之一啲魚漿類嘅嘢啦。好啦，我已經等咗10分幾鐘啦，我已經好肚餓啦。我哋依家望下先，哇，好似未夠入味喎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已經好肚餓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唔係屈嘅，不過因為咧，我嗰個碗實在唔係，我呢個煲咧唔夠大，咁所以咧我就屈起少少影個相先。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就係要落呢個快熟嘅嘢。然之後咧，等佢熟啦，咁就食得㗎啦。好，希望大家可以過一個溫暖嘅冬天啦。雖然香港已經冇冬天。